個價錢48千啊，如果俾你 OK 冇？但係385價呢架。恭喜發財，融融七百去百年，融七百去百年。Indonesian people. And kita want him. Please represent a moment that. 依家有啲緊張啊，500架跟住你啊！我哋陣間去嗰度跳舞，喺 track 入邊嗰度跳舞，呢個得好難得嘅機會啊，係得10分鐘嗰度俾我哋表演啫。恭喜發財，去年夜色夜色射出來射出來，今年馬兒跑得快，好像摩托拜。吸引一群美女跑過來，摩托拜跑得快，裝扮美女在，帶你去討紅包錢，七百去百年，融七百去百年，融七百去百年。今年摩托團隊大家都記出來，新年大家笑悠悠自在，摩托拜跑得快，裝扮美女在，帶你去討紅包錢，騎摩托拜去拜年。騎摩托拜不能太輕踩，手套夾夾給不必打領帶，歡迎我們人山人海，大街張燈有節彩，不必塞車摩托拜，好威風摩托拜，摩托團隊大團圓，七百去百年，融七百去百年。OK， 今日我哋唔單止嚟呢度睇戲嘅 Ron， 同埋順便拍埋我哋嘅 MV 攝落去，正話嗰度有500架係好正嘅。OK， so 我哋愛嚟體驗咗、試咗車先至嚟介紹。OK， 而家我哋兜3個窿，試下嘅 performance 係樣。OK， 而家在皮嗰度。融七百去百年。你騎摩托拜，我騎摩托拜，大家騎。OK， 今日我哋好榮幸嘅 La Brenda 邀請我哋嚟呢度，順便拍 MV， 順便俾我試下呢台車，真係 X300限量版啊，48千。OK，so 我介紹呢樣嘢先嚟，so 你睇下呢個 number， 啊係出990堂，呢個係第385堂。OK， 限量版係多幾個 carbon， 多幾樣嘢啦。其實 La Brenda 嘅 suspension 啊，我係冇咩留意啦，但係今日我注意到有一樣嘢先介紹下 carbon， 跟住係特別啦。通常我哋嘅頭先我有響石班嗰度試下啦，都係俾我嘅感覺係唔一樣嘅。平時我哋坐 La Brenda 咁樣嘅款啦，係車頭係好輕嘅。所以呢一台俾我感覺個車頭唔會講話好輕嘅，你有啲實淨同埋數個啦都會好定嘅。因為頭先我試咗呢架嘢係好順一十班嗰度 test drive 啊，47年得啦。頭先我 test 嗰啲係普通噶啦。講真嘅，La Brenda呢個47嘅意思係代表係1947年嘅時候開始做呢個 La Brenda， 所以佢就真係 limited 47啦。恭喜發財，融七百去